得，OK， 準備好啦。通常我哋會 Q， 跟住你執生咧，有時都係我哋會 OK， 好。有 toss 咁啊，會問你問題，會 Q 俾你，你自己接啦。你想講？我見唔到你個樣，我冇問題㗎，係嘛？冇問題，因為我哋另外呢邊影緊。OK。我哋呢個下次要諗辦法點樣解決呢個問題，但係我哋剪咗出嚟咧，就會有你同我哋一齊㗎啦。OK， 好，冇問題。好嘅，咁啊，開播嚇。早晨各位好，美國房地產論天下，我哋今日講咩？再嚟個 OK，reset。OK。早晨各位好，美國房地產論天下。阿咪，今日我哋講咩啊？今日好特別，今日有嘉賓係啊許亮先生，我哋叫亮哥。咁點解請佢講？係你好。係我都想知喎，因為我成日喺度諗讀經濟學好似好有趣咁樣，我後悔冇讀經濟學讀大學嗰陣時。咁呢個亮哥咧就係、我問我細佬話你有冇朋友讀經濟學㗎？跟住佢就介紹亮哥俾我識啦。所以今日請亮哥上嚟就係講讀經濟學咧有咩好處，或者點解當初佢點解想讀經濟學啊？好。咁首先介紹下少少 background 先啦。咁再我哋大家都係香港移民啦嚇。阿亮哥就你接落去啊，介紹下自己移民過嚟點樣情況咁樣，我哋再問下一個問題。係，大家好，我係許亮諸葛亮個亮。即係我細個就跟屋企人移民過嚟嘅，咁就喺美國呢邊讀書嘅，咁就喺加州大學就讀經濟，讀博士學位嘅。咁即係點解嗰陣時要讀經濟咧？就係我話講下點解要讀博士先。即係我就嗰陣時咧就想做教授嘅，因為教授咧我見到啲一個禮拜咧就教得幾個鐘頭，咁就 full time job 嚟㗎啦。咁即係仲有好多時間可以嚟到玩嘅咁樣。咁就係讀博士㗎，我完全啱先知你係讀博士，我係揾讀undergrad 嘅喎。唔係，我博士係讀。undergrad 就係讀經濟學㗎啦。寫緊論文就冇寫完嘅，所以就叫做PhD drop out 所謂。但係就課程讀晒㗎啦。通常啲 drop out 都好勁㗎喎。如果係 startup 就係讀high tech 嗰啲就應該好勁啊。咁點解讀下諗住轉方向咧？你因為嗰陣時咧就係幾個原因嘅。咁我想做教授，但係 turn out 我覺得我其實係教書嘅唔係好適合嘅，我覺得。因為點解咧？就係當時咧我就係讀 grad school 咧就做 TA 嘅，即係咁 TA 嗰陣時咧即係呢個 TA 就叫做助教啦，所謂。咁第一堂咧就好多人嚟上堂嘅，咁上下咧就好多人走晒嘅。咁我睇下咧，翻嗰啲咧，剩翻嗰啲全部都係4.0啊，即係啲 top 嘅 student 嚟嘅。咁其實我教書咧就唔中意依書直説嘅，所以就好多啲就係唔係好想求學嘅人咧就走咗㗎啦。咁剩翻嗰啲就係即係最想聽我講一啲深入啲嘅嘢，咁就覺得。咁好多時我教人咧又唔知道人哋識幾多又唔識幾多，咁好多時都即係費事誤人子弟啦，咁就費事就冇諗住繼續做教授。咁當時咧就係呢個高科技，即係你 high tech 呢個PC Mac Internet 開始啦。咁我就係轉咗去做呢個讀咗個電腦系嘅呢個碩士嘅。咁我有一個碩士學位嘅。咁你第一年嗰時我好嬲啊，讀到一半唔到。其實唔係嘅，其實我發覺咧，即係嗰陣時咧，另外一個原因想讀經濟咧，就係我諗住如果第時揾好多錢嘅話咧，咁可以識啲嘢點樣可以理財嘅所謂。咁 turn out 就唔係好多財可以理嘅，咁就但係咧就係對我呢個人生觀咧就非常之有大幫助嘅，所以我都勸大家咧。讀經濟，即唔係一定要好深入嘅。其實我真係講，到博士學位嘅時候讀經濟咧，其實都唔係講你而家所謂嘅supply and demand 嗰啲嘢。大部分你如果讀博士學位嘅經濟咧，全部都係讀數嘅啫，其實全部都係嗰啲咩 differential equation 嗰啲咁嘅linear algebra 啲好高級嘅數學嚟。
所以另外一個原因，我轉咗去讀電腦係非常之容易嘅，因為我啲數學底就好高，所以就係 turn out 就好容易俾我攞咗個碩士學位嘅。咁啊，兩哥，我有同你講過，我嗰陣時都係做 I.T. 噶嘛。我覺得我讀 I.T. 嘅，但係我冇讀經濟啦。但係如果兩個擺埋一齊作個比對嘅話，其實兩樣嘢都係好 logical 嘅嘢嚟㗎。你會知道邊度個 lever 做啲乜嘢，你明白佢點樣運作，就係一個 system 啫嘛。我覺得係。係啊，即係呢個 troubleshooting 嗰個 skill 好重要咯。即係做 I.T. 又好，你做醫生又好，即係我覺得呢個經濟呢個俾我呢個邏輯上邊呢個學咗好多嘢。好相似嘅，因為係某一樣發生，第二樣嘢就會發生。冇錯。咁你讀完電腦之後，咁啊從事你係軟件啦，又係硬件邊之類邊啲？因為軟件本來就係做 software 嘅，咁就轉下就轉咗去做呢個network 啊、security 啊呢個 IT 呢邊嘅。即係我就唔中意坐喺度寫 program 寫8個鐘或者就覺得比較悶，咁就所以就轉咗去做呢個IT 啊，所以就咁 turn out 就幾好。對於經濟學加埋上去，同冇讀過經濟學嘅 IT 人有啲乜嘢嘅advantage 咧？有咗經濟學，其實對我呢個career 嚟講係唔係好大 advantage 咯？但係我覺得對我呢個即係投資啊，或者係呢個人生觀咧，就係非常之有用嘅，係得益良多嘅嚇。或者解釋下，即係人生咧就係好多抉擇嘅問題。咁如果你就咁用感情方面去揀咧，就時好時唔好咯。我就會用經濟學學到嘅嘢，即係話經濟學其中一個道理就係叫做cost and benefit analysis， 即係你睇下佢嗰個嘅 cost 幾多 ，benefit 幾多，同埋你睇到嗰個大叫即係經濟有兩種嘅，有個叫 macro economics， 有叫 micro。咁你喺個大環境睇到，然後再喺個細環境睇一睇，咁然後再做一個衡量。咁如果你每一個抉擇都係咁做嘅時候咧，你後悔嘅機會就好微，即係你唔會話10年之後發覺我10年前做咗一個抉擇冇後悔咁樣。即係我呢啲世人咧，應該就冇乜事係後悔嘅，就因為我呢個經濟學嘅俾我呢個嘅抉擇嗰個次次做出嚟唔係一定係好啊。因為我嘅人生觀，我唔係話用佢個 outcome， 即係佢嗰個結果嚟衡量我有冇做錯，我係用當時喺嗰個環境。而係即係好似我好多時都係用呢個譬如 blackjack 呢個example 㗎，即係好似你19點咁樣，你 hit 唔 hit 啦咁樣。咁如果你 hit 咗係二仔嘅時候，咁你係咪應該好開心啦？其實對我嚟講唔係嘅，因為19點你呢個機會率嚟講，你係唔應該 hit 嘅，所以我唔 hit turn out 人哋嘅莊家係21點咁樣，我都唔會後悔嘅。即係我19點係唔應該 hit 㗎嘛，你明唔明我講咩？因為你有機會諗過度過，咁你做咗。我覺得嗰句話係最少知道死咗係咩受傷先嘅自己。因為你諗過度過，你 outcome 唔同當初預計嘅，咁呢個成日發生啦。但係你 reflect 翻嗰陣時，你會知道我嗰陣時咁樣諗係呢個位有少少錯咗，所以我個 result 有少少唔同。咁樣就可以精益求精，即係對自己負責任。所以唔係咁嘅意思嘅，意思就係你。喺經濟學上嚟講有兩樣嘢嘅，一個叫 uncertainty， 一個叫做 risk。喺好多人嘅眼光睇兩樣一樣，其實係唔同嘅。經濟學上嚟講兩樣係唔同嘅。雖然兩個你都唔知佢會發生乜事，但係 uncertainty 咧喺經濟學上嚟講咧，就係你完全唔知道會點樣發生。risk 咧就係你知道有個或然率喺度，即係你譬如話擲粒骰仔咁樣。你知道有1/6機會係1，1/6機會係2咁樣。咁你雖然唔知道你擲出嚟係1至6是哪一個，但係你係呢個叫做 risk， 即係經濟學上嚟講。所以你個抉擇嚟講咧，你要分清楚咩叫 uncertainty， 咩叫做 risk。
uncertainty 就冇辦法㗎啦，呢、個聽天由命所謂。即係你好似如果我成日用 blackjack 呢個example 咧，就係、你如果張牌開，即係你俾兩張冚埋嘅牌你，叫你 hit 抑或唔 hit，呢個就叫 uncertainty。如果你俾兩張牌你開咗嘅，譬如話呢個16點嘅或者12點咁樣，然後叫你 hit 唔 hit 咧，呢個叫 risk。兩個機會都有爆煲或者係21點，但係呢兩個係完全唔同嘅。所以如果應用喺呢個人生裏邊咧，第一你就要分清楚邊個係 risk， 邊個係 uncertainty， 咁然後再一個抉擇。呢個幾好啊！係呢個 uncertainty versus risk 啊！ behaviour 有冇見到即係譬如有啲好大使嘅，或者係點樣樣因為佢淨係 IT 啊嘛，咁佢揾到錢係咁使咁樣。咁因為佢冇個 financial 係啦，冇個 education。financial education， 所以我諗我係想問下亮哥有冇即係眼見到譬如身邊嘅同事啊，或者其他人係呢一個 field， 即係佢哋係high level 嗰個you know 即係做 high tech OK， 做 high tech， 但係 financial knowledge 就差少少。係啦，有冇啲咁嘅情況咧，或者咁樣類似嘅有嘅，呢個係即係好多時都係即係尤其是你揾多啲錢，咁你就係話都係有好多人係 paycheck to paycheck 所謂，即係大使啦，即係揾幾多使幾多咁樣。咁呢個如果你係讀過經濟咧，都有幫助嘅。你唔會話使晒。即係頭先我講嘅，你就係一個宏觀嘅概念。你如果係知道，其實你大使係冇錯嘅。其實我覺得好多人咧就係佢唔知道，或者佢心底裏邊或者知，但係就冇真係計算過。其實你大使使晒，你如果你嗰個性格係使晒，咁你到時乞食咁係 OK 嘅。你如果知道係咁樣都 OK 嘅，咁係冇問題嘅。但我覺得好多悲哀就係你使嘅時候就以為一路都好都係有咁多錢嚟緊嘅，咁就到時乞食嘅時候你就好慘咁樣。我覺得咁就唔係幾好咯。即係如果你 expect 係佢第時乞食嘅，咁你 OK 嘅，我覺得。即係好多時咧，我即係啲人話唔好食煙啊乜乜乜咁樣。其實如果你知道你食煙係會短命嘅，又會有肺癌嘅，咁你知道咗，然後繼續去做咧，我係通常都唔會阻止啲人去做。即係我覺得呢個就經濟學上嘅解釋嘅。通常嚟講話，梗係唔好食煙啦咁樣。但係經濟學上嚟講咧，如果你係知道晒所有嘅 risk， 而係你仍然去做咧，係冇問題嘅，因為你知啦嘛已經。即係我講嘅 risk 同 uncertainty 嘅 difference 啊。哇！有一派好明白，好明白。我都係覺得我有機會翻去讀書咧，我都會讀經濟學。但係而家其實都唔需要話讀書嘅，而家呢個。我而家上網就可以學習到亮哥啱啦。下一點就係而家其實你想學習咧，唔同嗰陣時噶嘛，嗰陣時學習比較難啲噶嘛。而家你想學某一樣嘢好簡單，就係你去揾啲資料翻嚟讀，買本書翻嚟睇啲cliff note， 有啲 software 係唔使睇晒成本書嘅，列晒啲要點俾你咁樣。咁如果亮哥你要提點或者提議觀眾或者我哋冇咁多深入經濟學認識嘅人去睇邊本書或者睇啲咩資料最好咧？你覺得？其實最主要係要明白嗰個fundamental。其實而家 ChatGPT 學嘢係最方便，即係睇書或者啲人都覺得悶啊，或者咩啊？即係最緊要就係由俾3點啦。第一就要學識個邏輯logic。第二就係經濟嘅 fundamentals， 即係有時或者 Google search 或者揾下啲普通 basic 嘅。即係經濟其實唔係好多嘢嘅，即係 fundamental 嚟講係主要都係 supply and demand cost and benefit 第3就係呢個 statistics 同埋 probability 嘅。佢要學識呢3樣嘢咧，其實你就已經差唔多㗎啦。即係 statistics 亦都唔需要去好深入嘅。statistics 就係咩意思咧？就係呢個統計學，就好多人咧，你要明白點解 statistics 係一個 science， 點解係咁準確？但係咧，
係唔會100% 準確㗎。即係如果你讀統計學咧，就你話 assume 好多嘢嘅，你 assume 呢個係譬如話所謂嘅normal distribution 嗰個standard deviation 咁你其實呢啲嘢其實都唔係話要學嘅，其實你日日聽新聞佢都有講啊，即係譬如民意測驗乜乜咁樣。即係如果你有呢個根底咧，你就會明白佢呢個民意測驗有幾準確性。即係因為你嘅 statistics 嗰個 base 咧，就係你嗰個抽樣嗰個係一定要 random 嘅，如果唔係就成個嘢就唔成立嘅。你嗰個即係如果你睇到佢係唔係 bias 嘅嗰個 data， 咁你就係知道由嗰個 sample size 去 estimate 佢個即係個叫喺 statistics 講叫 population， 即係成個咁多嘢，即係好似你一袋100個波咁樣，你想攞晒出嚟，你就知幾多個紅幾多個黑。但係如果你攞10個出嚟，你都可以估到入邊有幾多個紅幾多個黑，就係咁嘅意思。如果你 assume 即係由小嘅 sample size 可以 predict 到佢嘅大環境咧，呢個就係個 statistic 嘅基本概念。經濟學有話 macro、micro 啦，咁你會覺得如果一般人嘅建議應該睇邊樣先啊？其實兩樣都要睇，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要明白呢個叫做喺經濟學上嚟講叫做 fallacy。fallacy 即係話你喺 micro 嘅時候係成立嘅話咧，唔表示你喺 macro 嘅成立。因為其中好 famous 一個呢個 example 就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好多人嘅一個演唱會或者係 theatre 咁樣，你如果企起身咧，你就會睇得好清楚嘅。但係咧，如果個個都企晒起身啦，你係睇唔到其他嘢嘅，因為所以你一個人做嘅嘢係啱咧，唔表示個個人一齊做嘅係啱嘅，即係呢個最重要。即係點解要分 macro 同 micro 就係咩意思？OK， 我諗我原因想問呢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圍繞嘅都係譬如講下即係因為我哋都係針對年輕翻啲嘅人啊，希望幫到佢哋去到開始做投資啊，或者學識投資。咁我哋上一集有講過關於譬如創業係一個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咁但係當然啦，好矛盾嘅就係究竟應該要具備啲咩條件咧？應該識啲乜嘢先咧？咁樣咁，譬如尤其是創業，可能係一個好細、好 local 嘅 operation。咁應該要具備一啲乜嘢？關於係經濟學可以幫到呢一啲人嘅手。咁因為好似好 heavy 啊，一講到話，哇，係一個學問喎咁樣。咁你會有啲咩可以譬如建議下年輕人對於創業entrepreneurship 同經濟學有啲乜嘢可以發寶俾到下佢哋咁咧？有嘅，其實係我覺得好多人創業嗰個思維咧係錯咗咩咧？就係佢淨係睇自己識得乜嘢，然後就開始。佢好簡單咁樣，譬如話佢畫畫好叻咁樣，咁佢創業想賣畫嘅咁樣，或者佢覺得我煮嘢好食啊咁樣，咁啊開餐館啊咁樣。其實呢個思維係喺經濟學上嚟講係唔係幾好嘅 ？OK， 經濟咧其實大部分咧係講叫 supply and demand，OK， 即係呢個 basic principle 嚟。咁你最主要咧點解好多啲大公司佢做一個 project 咧，佢係叫市場調查。OK， 市場調查唔係話我個品做得幾好或者即係幾好食或者咩咁樣。佢主要調查係咩咧？調查係有幾多人會買呢樣嘢咧？我推出嚟嘅時候幾多人會買呢樣嘢咧？所以你係某一方面好叻，但係好多人可能喺出邊已經好叻，咁變咗呢個 supply 多咗，或者你嗰啲好叻但係好偏門嘅，
冇乜人會要嘅，咁你就變咗冇乜大用。所以我即係第一個 advice 俾啲人想創業咧，就係你做一個市場調查 ，OK？ 或者你做 YouTuber 又好咩咁樣，咁有冇人睇你嘅 YouTube 咧，或者攞有幾多人咧？你大概做一個 survey 啊。咁或者你嗰個，如果你譬如話，或者要仍然係好想做創業嘅咁樣，你咪將改少少咯，等到多啲人會中意嘅咁樣，係嘛？咁你個 demand 大咗，咁同埋睇下你嗰個另外一樣嘢叫做 niche 啊，所謂，即係你嗰個同其他人有咩分別咧？你有冇一個 niche 啊？有個 niche 嘅話咧，你創業嘅成功機會就大好多。都係要認識下啲 fundamental 啊、uncertainty 啊、risk 啊，係啦，冇錯啦。同埋睇下個市場需求係幾多，市場需求幾多？係啊，需求係economic 101啊嘛，你嘅 supply 係啊，即係好似你大概都係你如果你supply 唔夠 demand 太大嘅話，咁你咪扯高咗啲價錢咯嚇。跟住佢有個 equilibrium 位，跟住又平衡翻，就係咁大概咁樣啦。大家想學嘅睇下supply demand curve 就可以畫到。嗰個 business cycle，抑或點樣講咧？即係攞金經濟學上嚟講係叫 business cycle。咁即係話咧，有起就有跌，就係咁簡單啦。係。你幾時起幾時跌咧，係完全冇人知嘅。OK。當然。即係就算最叻嘅攞諾貝爾獎嘅經濟學家咧，佢都冇辦法。經濟學家你知道最叻係咩咧？經濟學家最叻咧就係嗰件事發生咗之後咧，佢就解釋得好清楚嘅。發生之前咧，你問佢會即係聽日，譬如話禮拜一開市啊咁啊，股票起日跌咧，冇一個經濟學家可以話俾你知。但係起咗之後咧，佢可以講喎，即係話特朗普乜乜乜咁樣，可以講得好清楚。即係所以其實有一個統計嘅，經濟學家咧通常都唔係好有錢嘅。你睇下全部有錢佬咧，全部都唔係經濟學家嚟嘅。但係經濟學家咧，通常都唔會話太窮嘅。所以呢個你要分清楚，你想好有錢啦，你話想咁上下啦，咁你咁上下，你經濟學咧係幫到你嘅。係因為好似頭先你話齋啊嘛，當你攞呢一個Blackjack 做一個 example 嘅時候，就係話，喂，你已經見到你譬如19點你搏唔搏，究竟佢係一個 risk 定係 probability 啊嘛，咁所以譬如話然後經濟學咁樣，咁我哋大概已經之前開咗個形勢係點樣，咁變咗判斷之後嚟緊嘅，即係當短期嘅一啲即係你話一啲 trends 20點想搏21點嗰啲人諗法係唔同㗎嘛？冇錯啦，因為嗰啲嚟一係就賺到少，一係就蝕到，即係好多你睇啲有錢佬咧大上大浪咧，呢啲係好正常嘅，因為佢肯搏啊嘛。佢肯搏嘅時候，佢搏到嗰啲你睇到新聞嘅，所以我其實唔係好中意呢啲偉人故事嘅。啲偉人故事咧喺 statistics 嚟講咧係唔 make sense 嘅，因為你話你睇佢嘅生平，哇咁就係做咗偉人咁樣。咁其實呢個 statistics 係 very bias， 即係你跟佢咧多數都冇好似咁嘅。你明唔明我講嘛？即係話，佢好似美國有個譬如話 comedian 好出名嘅叫 Jerry Seinfeld 啊嘛。係。咁佢細個啲人訪問佢，咁佢就話我唔知6、7歲就想做comedian 㗎啦，所以我就而家咁成功。咁呢個就係唔啱嘅呢個講法。佢係6、7歲想做 comedian， 但係我相信冇幾億嘅，即係有幾百萬人細個就想做comedian 嘅。咁你有幾多個真係做咗咁出名嘅 comedian 啊？即係呢個，所以你明白呢個統計學呢個食咧，你就好多時你呢啲人話睇偉人故事愛迪生乜乜乜咁樣，成日都係就你跟佢你係冇用嘅，因為佢係幾億萬中有一個啫嘛。呢個世界有幾多Elon Musk有幾多個愛迪生啊？所以你跟咧就跟大嘅，即係啲人譬如話好似中國人最中意啲細路讀書咁樣，因為讀書你如果係
讀啲科目比較好嘅咧，你嗰個統計學係 support 到嘅。即係你係話譬如話做醫生、律師啊或者咩咁樣，你讀到出嚟你係 support 到嘅。但係話你想做明星啊或者咩咁樣，你嗰啲嘢統計學嚟講係 support 唔到嘅。所以就係點解啲父母係即係要啲細路就或者中意讀書咁樣。其實而家讀書都唔係好穩㗎啦，不過但係即係比較咗去嗰個 probability 裡面先啦，入咗去個大多數度先啦。係啦，即係你嗰個機會率大好多嘛。你有個醫生執照咁，你通常都會做到揾到工揾到錢嘅，即係咁樣。OK，嗱咁又引申到去啦，梁哥就係 OK。當我哋明白嗰個 statistic 之後咧，咁當然我哋希望成為大多數啦。咁但係會唔會又會令到少數啊？係啦，又會係啦，因為你又保守咗啦嘛。因為你見到個 statistic 係其實嗰個其實個 chance 係好細噶嘛。咁但係好似原來大部分嘅人都會好似 Tony Robbins 呢啲咁樣係嘛 inspirational 嘅 speaker 就會話：喂，你要嘗試，你要勇於嘗試。咁我哋點樣喺嗰個取個平衡點啊？取個平衡點。最緊要你係知道自己做乜咯。我發覺要知道係中意搏嘅，因為人出世有啲人係中意搏，有啲人唔中意搏嘅。如果你個性格係中意搏嘅，咁你而係將呢個所謂幻想同呢個現實你有少少，即係你知道咗嗰個 risk 喺邊度，然後你繼續做係冇問題嘅。我頭先講呢個就係 OK，大家聽到啊嚇，係冇問題㗎。即係你肯搏係冇問題，因為如果你性格中意搏嘅話，但係你知道係搏乜啊嘛。即係好似你買六合彩咁，你知道機會率係幾多啊嘛？你唔好喺度幻想話聽日會中咁先啊嘛。係嘛？所以買六合彩係冇問題㗎。你雖然個或然率唔係好高，而且大部分有冇買㗎，梁哥？其實買六合彩咧，我都成日都買嘅。其實我就唔係希望中嘅，我就係中意買個希望嘅。即係你希望俾到你開心嘅話，咁你使咗少少錢，令到你開心。令到你諗下中咗之後點樣咧咁樣，即係淨係呢個過程啊，就已經值回票價。呢個值回票價，呢咪其實就係心底裏邊就知道神唔會中㗎啦，但係即係你始終都有個幻想。所以買個幻想。我同阿 Tony 咧，耐唔耐？因為最緊要個 jackpot 大嗰時咧，我同阿 Tony 耐唔耐會去加州買啲，我呢度買啲，跟住大家話到時中咗啊點啊點啊點啊咁啊講1萬，跟住第二朝開冇中啊 OK 繼續。我贊成。投資咧，而家其實投資咧喺經濟上嚟講咧係得一個理論嘅。投資咧最緊要咧就係叫做asset allocation，OK，即係話你要分散投資。即係分散投資嘅意思，即係你買啲金啊，買啲股票啊，買啲bond啊咁樣，或者買啲實業啊，即係 real estate 啊咁樣。呢個係得一個 rule 嘅啫。其實啲人話點解 Warren Buffett 咁好嘢啊？其實講真嚟講 ，Warren Buffett 佢唔係真係好嘢，佢唔係話佢眼光好啊，而係佢買乜咧，啲人都個個跟風㗎。咁你個個跟風嗰啲股票實起嘅 ，OK， 即係呢個 supply demand 嘅 fundamental 又講翻。即係如果我 Warren Buffett 我話買美國銀行咁樣，咁你個啲 money manager 啲基金經理都掉錢入去買美國銀行，咁你邊個人揀得起啦？咁你根本即係我其實博士論文我係講叫 causality， 即係即係個邊一樣 cause 邊一樣咧？呢個其實係另外一個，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即係你要知道喺經濟學上或者 statistics 有叫做 correlation，correlation 即係兩個嘢係有關聯，但係邊一個帶動邊一個咧？呢個係最重要嘅。同埋有幾敏感又重要啦，有啲敏感性大啲，有啲敏感性冇咁大。咁平時股票咧，另外一個想即係經濟學上帶到俾我嘅即係分析咧，就係經濟學就係 supply and demand。
OK， 呢個冇可能錯嘅呢個，即係咁耐。但係咧，你股票咧係 supply of demand，supply and demand of 個股票，唔係 supply and demand of 佢個 product。所以有時睇下啊，佢呢個產品非常之好喎，咁我走去買呢個股票，呢個唔係幾好嘅呢個買股票嘅方法。其實股票佢 supply and demand of the stock， 即係話有幾多人買呢隻股票，有幾多人放呢隻股票，就形成咗呢個股票嘅成交嘅金額。咁點解呢個產品對呢個股票嘅影響咧，其實唔係好大嘅，係一個非常之隱蔽同埋 long term 嘅支撐嚟嘅。最重要係 news，news 就可以影響呢個股票嘅起同埋跌。因為一有 news 咧，啲人就衝多去買或者衝多去買。即係 news 就分幾種，一種就係呢個大市場，即係呢個 broad market， 即係個恒生指數啊，或者係呢個呢個Nasdaq 啊，或者 whatever， 就影響到某一個 individual stock， 咁同埋某一個 sector 又會影響到，咁同埋間公司有幾多一出個 news。但係問題點解我哋呢啲細股民咧，其實冇乜着數嘅咧？就係 news 一出嘅時候咧，你已經太遲啦，即係你完全係太遲啦，即係譬如話特朗普講乜嘢咁樣，你知道嘅時候，已經有幾萬人已經賣晒啲股票或者買晒啲股票，所以你呢個係完全係冇用嘅。你即係對啲小股東嚟講，你係呢個冇得玩，根本全部係講運氣。通常 retail 嘅都係輸㗎嘛。如果你係炒嘅話，當然你平均分配 average price buying diversification 咁樣，你一路儲落去，一定個 portfolio 可以有個 size 㗎，係咪先？你炒就冇得講㗎。但係你一炒嘅咧，你就輸俾啲大 institutional 啲 big money 㗎，因為你冇佢哋個 advantage 嘛，有少少。冇錯，兩樣啦，一樣就佢嘅消息快過你，第二樣咧佢好可能有 inside news。第三樣咧，佢嘅金額大就可以影響到個 market。你金額細就冇可能影響到 market 嘅。哇！你好似你講到呢樣嘢，好似我諗起竊聽風雲啊！有冇睇竊聽風雲啊？兩個有。好似劉青雲啊，喺度撳嗰時候擺幾多落，即係睇住喺度 move 㗎嘛。即係因為 supply demand 啫嘛。如果你夠資金或者夠去製造個 movement 出嚟，咁樣就真係可以。又唔係做市嘅，佢經濟學理論 101啫嘛。咁你 demand supply， 如果你係啊，好似 GameStop 啫嘛，GameStop 呢個股票啫嘛，前幾年咁樣。哦，yeah，俾人 short 嗰陣時。係啦，冇錯啦，即係呢個其實就係都係炒。所以嗱，你想賺錢咧，其實就經濟學就唔係即係賺大錢啊！即係古語都有講咧，你即係大富由咩話？小富由儉，大富由天啊嘛，係嘛？係。跟住就睇下你個八字好唔好咯。即係如果想賺大錢，即係八字我即係咩時間做啲乜嘢啊？都唔係嘅，八字其實就你生出嚟時辰，即係你幾時出世咧。我對八字都少啲研究嘅，即係其實你有冇錢，就真係關你個八字事。話喂，咁啊，梁哥好似呢一方面都有啲涉獵喎，我哋一定要。有少少興趣嘅啫，就係。有冇研究嗰啲紫微斗數啊？嗰啲咩㗎，梁哥？紫微冇啊，淨係八字啫，我淨係專攻一科。喂，但係都差唔多啊，有理論差唔多。但係聽你咁樣講，有啲研究喎，咁一定要最少都幫我哋兩個研究下先啦。究竟我哋個匯率做八字你冇得改啊，你出世點啊？但係有時即係所謂佢啲流年啊嗰啲都可以幫少少嘅。因為係咯，因為始終我哋搞呢個podcast 咁樣啦，我哋都係希望話即係除咗自己吹下水啊、分享下之外，咁都係希望話鼓勵。咁但係其實有陣時需唔需要你嘅即係你嘅鼓勵咧？因為原來八字唔
好喎咁樣，咁唉咩都唔使做啦咁樣，咁啊好似好灰心咁樣啊嘛。咁你點樣平衡咧？咁你八字啊，go back to 呢個嗰個字啊嘛，即係你有7成你冇得改嘅，咁你仲有3成可以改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都有可以用自己嘅行動或者個思維或者個能量去改變少少其中嘅嘢。改3成到啦，我嘅睇法都係改3成到。咁所以因為你富貴真係由天，但係你如果貧窮真係選擇嚟嘅，有時都係因為你選擇去使晒啲錢，選擇去唔揾錢，選擇去類似咁樣啦，係咪？但係你話成功揾到錢就真係有啲一件事啊，有啲天時地利人和同埋命水嘅元素喺裏面啦。係，所以大家都係要繼續努力啊嚇。OK，繼續努力，但係八字唔好都要繼續努力㗎。你亮哥，你學八字係點樣學嘅咧？你去買啲書翻嚟睇，因為我對有人教嘅，即係識得一個人教，咁跟住自己再上網研究下咁樣。其實識都有人教，咁話叻唔叻嘅，但係即係中意啦，即係有咩興趣。咁佢所謂教你嘅八字咁樣，係咪一個課堂正式課堂？好似阿蘇文。主要係八字係呢個跟呢個徐子平咯，即係一個好。其實八字咧點解我中意咧？就係一個 very systematic 同埋 very logical 嘅一個理論嚟嘅。即係我點解？即係有啲人話八字迷信啦，但係咧你如果再深入去研究咧，係完全好，即係佢所有嘅係好合邏輯嘅啲嘢。因為準唔準咧就好難講，但係佢啲嘢冇 conflict 嘅，即係佢由呢個譬如話五行啊乜咁樣，佢一路推上去咧，佢係一路由一個最 fundamental 嘅 assumption，然後一路咁推上去嘅，咁係幾得意嘅。如果你中意邏輯，中意呢個即係 scientific， 呢完全唔係迷信，因為 of course 佢呢個assumption 係。即係好似啲人信教一樣啫嘛，即係你嘅 assumption 就係開始嘅時候，你話呢個神係存在嘅，咁然後再繼續推上去啊嘛。咁你嗰個 assumption 可能係錯，咁你冇辦法啦。但係即係所有嘢堆上去都好有邏輯性嘅。你睇都係嗰個即係都有成千年歷，有冇1000年啊？唔知徐子平好似係宋朝，唔知。哇！好多年啦，我哋中即係呢個可以留得到咁多人去研究，我相信都有佢嘅係一定有佢一定嘅可信性啊，或者個權威啦，因為都咁耐啦。哇！但係呢個 topic 好 interesting。我舅父喺香港，舅父咧佢都係去61咁點啊？但係佢都係去做生意嘅，但係佢自己走去學嗰啲類似八字啊、命理嗰啲嘢咯，因為好有趣味性同埋好邏輯性，我自己都係覺得我自己希望第時有機會多啲時間咧，就去鑽研呢一樣嘢多啲咯。因為其實趣味性真係同埋有陣時都可以叫做幫到人㗎嘛，係咪先？如果你係識得係啊，都係有少少吹吉避凶嘅，可以做到少少嘢。咁我哋差唔多 wrap up。另外一樣嘢，我想講俾大家知最重要嘅咧，就係最緊要知道嘅遊戲規則啊！即係另外一樣嘢，我想講，即係勸奉大家咧，就係咩叫遊戲規則咧？就係譬如話tax law 咁啦，咁你點樣或者可以慳稅啊，或者點樣？咁你要睇佢嘅 tax。即係遊戲規則嘅意思，即係話你係改唔到嘅，但係你要知道。然後點樣可以take advantage of it，即係咁樣，即係每一樣嘢都有遊戲規則嘅。你譬如話考大學啊，或者係揾工啊，即係好似譬如揾工咁都算啦。咁你個規則就係你要有啲咩履歷啊乜咁樣。咁你知道個遊戲規則嘅時候，你就可以然後再計劃佢點樣做。呢個好重要啊！遊戲規則非常好，非常好。咁多謝阿亮哥今日上嚟同我哋傾咗經濟學嘅嘢啦，傾咗好多嘢咁樣。希望下次有機會再揾多啲 specific 嘅 topic，又再傾某一樣嘢嚇。好，多謝你哋先。
各位觀眾嚇，記住睇下 follow 睇下我哋其他另外啲片，我哋會繼續有其他唔同嘅嘉賓上嚟，大家講經濟價，講美國嘅生活，講房地產投資，講各種啦創業之類啦咁下次再見大家 ，thank you。好啊，多謝晒。我哋唔使收線住，我哋唔使收線 stop 咗先。我哋仲可以繼續。OK，我 stop recording。OK。